今日都同你哋分享另一位傳教士。琴日起身之後，打開手機，好多關於良十四世嘅消息。今朝起身打開手機，得到一個非常之唔好嘅消息。一位美國嘅傳教士曾經喺香港，叫做譚建平神父，喺美國過咗身，5月9號。Father Peyton， 我喺基督勞工堂認識佢。2012年，我去嗰度做主任司鐸，佢係我嘅副本堂，同另一位美國嘅神父白禮賢神父都做我嘅副本堂。但係2012年之前，譚神父係嗰個堂區嘅本堂神父，白神父喺1980年代係嗰個堂區嘅本堂神父。我係啱啱第一次做本堂神父，兩個老人家，70幾歲嘅老人家。我知道要喺嗰度堂區做本堂神父嘅時候，我係非常之緊張。緊張咩啊？唔係要負責孭起一個堂區，而係因為呢兩位神父都係曾經喺嗰度嘅本堂。你話咧冇一個所謂嘅人事政治咧，講笑啦！喺有人嘅地方一定有嘅。我要去一個兩位曾經喺嗰度立足咗、建設咗、建立咗團體咁耐，我去做本堂，我點可以打入佢哋嘅嗰個圈子呢？唔知大家可唔可以想像我當時嘅幾咁艱難？但係我去到完全唔係我所想像嘅一樣喎，係完全係唔同喎。譚神父同白神父非常之歡迎我，仲有同所有教友同所有善會講，而家盧神父係你哋嘅本堂神父，你哋要聽佢講。當時嘅堂區議會嘅會長，佢話唔係。我哋會聽你講，譚神父，唔係，你要聽盧神父講。你只要一樣嘢嘅啫。當時基督勞工堂喺明愛中心入邊，一個地方係喺4樓嘅，其他地方係明愛中心同埋地下嘅辦公室，當然仲有神父宿舍喺最頂層。咁所以呢，譚神父只係講咗一樣嘢啫，唔可以讓盧神父喺4樓間房。佢一定要喺地下，佢一定要見人。咁當時嘅教友就話：好啦，神父，我喺4樓為你做一個辦公室，唔使，我有我自己嘅睡房，嗰度係我辦公嘅地方。兩個神父係非常之謙遜，謙遜到我係估唔到，亦都我而家好肯定我都做唔到。佢完全冇阻撓我做任何嘅決策，俾意見，我做唔做，佢唔會話我。我做得唔好，做得好，都係嗰個說話 ，well done, well done。所以我究竟我做得好定唔好，我都唔知。不過，一個好重要嘅，我諗我都一定做唔到嘅，喺修院嘅培育入邊，教我哋，無論我哋做下屬嘅，或者做長上嘅，做長上嘅更加唔應該聽下屬嘅告解，一定有問題嘅，有衝突。當然我哋做下屬嘅，我哋都唔會聽，即係我哋嘅上司告解。
但係譚神父呢？譚神父見到我，佢有需要捉住我，神父我要辦告解。我聽咗一次告解之後，我問我嘅修院一位老人家神父，我問佢我點樣做？佢都愕咗然，真係愕咗然。佢就問我：你聽完佢告解有冇咩問題？我話冇嘅。咁你咪繼續咯。但我問翻呢位修院入邊教我嘅嗰位老人家神父，我問佢：神父你會唔會咁做？佢話唔係會唔會？我唔敢咁樣做。你問我敢唔敢同主教告解啦？你睇佢哋嘅謙遜。到佢85歲，佢要退休，因為我哋教區神父75歲要寫信俾主教話我哋要退休啦，批唔批係主教嘅事。但到85歲就唔使批，一定主教唔會再俾我哋喺前線工作，我哋可以好好咁去休息。85歲嘅時候，佢收到嘅命令就係佢要返美國去養老。佢問自己點解自己要走？佢問我點解要走啊？佢想留喺香港啊！佢唔明。佢祈禱，有一日喺我哋宿舍入邊祈禱，我哋有一個花園嘅，佢坐喺度祈禱。我議會會長就行埋去同神父講：譚神父，我哋為你慶祝85歲生日啊！你想要點樣做啊？因為佢開始年紀大啦，廣東話已經唔係好容易，所以佢用英文同會長講：What？ 85歲啦，神父你，我哋想同你慶祝啊 ！What？ 85歲？跟住同個會長講 ：You are God's messenger。原來佢一直冇意識自己85歲啊！佢一直要覺得繼續去服務，繼續為教友，直到佢知道自己、意識到自己85歲，去接受好好咁返去美國。馬利諾會嘛，所以要返美國。佢哋有一個會院，好好咁為啲老人家。但係當然我哋唔想啦，同佢哋嘅修會講咗好多，我哋點樣照顧譚神父啦？佢哋都話唔可以。好啊，我就話 OK， 神父你返去啦。不過我哋堂區50週年你要返嚟。其實當時我就諗，如果譚神父返嚟之後，我唔會俾佢走，因為我會收埋佢本 passport。點不知呢條計仔，佢哋嘅會仲叻過我，已經喺美國做咗。喺佢身上有學到好多唔同嘅做神父應該要關懷教友嘅嘢。
我諗睇幾多聖經，佢話咩係善牧。我唔夠膽講我自己或者好多神父係一個善牧。不過，當我哋神父老嘅時候、病嘅時候，我哋唔再喺祭壇上邊去祭獻。呢個係羅神父教我哋嘅。嗰刻就係我哋嘅病床，就係我哋嘅祭台。93歲嘅譚神父，好多時候都唔記得咗，唔記得咗佢好多嘢啦。有陣時我哋教友打電話俾佢，佢都唔記得咗。佢最好嘅朋友打返俾佢，佢都唔記得咗佢係邊個。不過佢記得佢養咗一隻貓。你哋可以估唔到啊！呢隻貓21歲啊！佢唔係當佢一隻寵物，佢當佢朋友，佢叫 Happy。佢點養貓㗎 ？Happy come， 好似隻狗咁樣。有花園啊嘛，我哋跟住 Happy come， 跟住之後 walk， 真係跟住佢 walk。所以當佢最好嘅嗰位朋友打電話俾佢，佢已經唔記得咗，譚神父唔記得咗係邊個，跟住一講 Happy。哦 ，happy， 佢就記得呢啲一切。我諗我好難用言語去同大家分享。喺佢身上學到點樣一個傳教士，喺佢身上我點樣係成為一個真正喺基督之內去學習嚇。甚至佢離開香港啲8年入邊，知道佢嘅消息，我非常之開心，覺得佢好精神。睇到啲相，睇到啲 video， 當然好突然啦。佢嘅離開，即係有啲人都話佢已經開始身體弱啦咁。不過我亦都即係今朝已經喊完啦。咁可能頭先都已經好唔能夠呢份情感去擺低。不過最重要嘅就係你都知道佢而家一定係貼住懷抱當中。希望都邀請各位為我哋嘅所有牧者祈禱，真嘅嚇。我真係好記得，所以我對所有嘅老人家嘅神父啦，雖然我係一個即係唔係好識得同老人家傾偈嘅人嚟嚇。咁啊，所以對佢哋可能我哋好少去問候。不過我知道我心入邊一直都為佢哋祈禱，因為佢哋真係佢哋嘅祭台。唔係呢度，係佢哋嘅病床，係佢哋自己。所以即係喺呢個節目主日，讓我哋都開心嘅，有一位我哋嘅教宗啦，更加開心嘅，都我嘅即係呢位好敬愛嘅神父喺貼住懷抱當中。我哋好渴望嘅要做嘅一樣嘢，就係今日聖經入邊耶穌所講嘅最後一句。與父原為一體，我與父原是一體。呢個係我哋每一個神父，甚至係基督徒，你哋每一個人都要做嘅，同天父、同天主嘅呢份叫做合一，同天主嘅呢份共融，呢份結合。我哋一齊讀呢個聖經。我與父原是一體。